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聽書有賞，我係你哋嘅秘書。各位返緊工或者喺條街行緊喺度嘅朋友，我想問大家一句：你今日覺得攰唔攰啊？我講嘅唔係體力透支嗰種攰，而係嗰種唉，點解雖然一單又一單㗎，點解個客改完 requirement 又改嗰種心態攰。以前我哋成日講 IQ 智商、EQ 情商，但係而家呢個變幻莫測嘅後工業時代，最值錢嘅其實係 AQ 逆境商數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代表你跌低咗之後，有幾快可以彈翻起身。今日秘書就同大家分享呢一本書，就係話俾你哋知，成功嘅人未必係最聰明嗰個。但係一定係最襟捱嗰個。好多人以為只要我努力工作、有才華就一定會成功，但係現實上生活總係有啲最得意嘅時候勝你一把。本書就提出咗一個好有趣嘅比喻，佢將人生比喻為爬山。放棄者遇到少少困難就話唔啦，我直接躺平。紮營者行到一半，覺得差唔多，就喺半山住下先，唔再進步。攀登者無論幾辛苦，佢哋都會揾方法繼續向前行。AQ 就唔係天生嘅，而係一種可以鍛煉嘅肌肉。點解有啲人可以喺金融風暴可以反敗為勝，有啲人俾老細鬧兩句就想辭職？差別就係 AQ。喺呢個 AI 時代，技能隨時可以過時，但係唯有面對逆境嘅能力，先係最核心嘅競爭力。想提高 AQ，唔係大嗌幾句加油就得㗎喇，我哋由3個位入手：思維、情感、行動。第一個思維要打破受害者心態。當衰嘢發生嘅時候，AQ 低嘅人會諗：點解又係我㗎？我真係好黑仔啊！而 AQ 高嘅人就會問：呢件事入邊有冇啲嘢我係可以控制嘅呢？例如個 project 衰咗，唔好掛住諗死啦，老細一定炒我啦。試下諗時間冇咗，雖然，但我學識咗邊個流程唔會出錯。將思維由災難化轉化為解決問題。情感，學識同壓力共處，唔好抑壓情緒，亦都唔好俾情緒帶走。試下將壓力想象成運動後嘅肌肉酸痛，佢係提醒你，你而家喺度進化緊。3. 行動，小步快跑。AQ 唔係要你一次過解決晒所有嘅問題，而係覺得你好難受，問自己嘅時候，我而家可以做乜嘢嘅小動作，令件事好返1%呢？好啦，秘書幫大家總結咗書入邊最實用嘅9個增強 AQ 嘅小錦囊。第一個，控制感，揾出邊個部分你仲可以掌握控住，哪怕只係準時返工咁細。第二，歸因論，唔好怪晒自己，要主動承擔解決責任嘅問題。3. 限制範圍，唔好因為工作唔順利就覺得人生玩完，話俾自己聽，呢個只係工作入邊一件事，唔係影響我係一個好爸爸或者好朋友。持續性，問自己呢一件事係1年後重唔重要？通常答案都係唔重要嘅。停止災難化，喺心入邊嗌一聲停啊！唔好幻想連鎖反應後最壞嘅後果。6. 揾出可能性，喺最差情況下揾出細微嘅優勢。7. 漏斗法，將問題拆細，拆到變做一件一件可以處理嘅仔細任務。8. 尋求社交支援，
揾個 positive 嘅朋友傾傾啊，唔好揾嗰啲一齊圍爐埋怨嘅人啦。練習韌性，每日挑戰一件令你少少唔舒服嘅事，例如沖凍水涼，或者主動同一啲唔熟嘅同事打招呼。各位觀眾，人生其實只係一場馬拉松，中途一定會抽筋，會流汗，會想放棄。但係記住，AQ 唔係教你唔好跌低，而係教你跌低之後點樣可以優雅咁起返身，拍拍灰塵就繼續行啦。如果你覺得今日呢一集幫到你，又或者喺呢段車程入邊覺得輕鬆咗，有啲嘢落咗袋，請你一定訂閱我哋聽書有賞，仲要分享俾嗰邊身邊日日放負嘅朋友聽啊！未來雖然多挑戰，但只有 AQ，我哋一齊做個打不死嘅攀登者啦！多謝大家收聽，我係 Miss 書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！